歡迎收睇52週，我係 Joker 嚟到第43週啦。咁上個禮拜條片呢，我就講一啲我2020年成功達成咗嘅目標啦，而最尾咧變咗一個書本介紹嘅。咁今個禮拜我就想講啲係完全相反嘅話題，就係我2020年唔成功嘅目標啦。好似好多人一樣啦，食飯食少啲啊，減肥啊，早睡早起。我咧唔成功嘅目標咧就係踩滑板，或者係踩多啲滑板啦。我唔知點解啦，永遠都有好多唔同嘅藉口原因咧，就令到我唔踩板。可能係太攰啊，冇朋友啊，覺得自己冇進度啊，冇成功感啊，變成咧就係唔去踩板。咁但係如果你有跟開我個 channel 咧，都知道其實我已經唔係話係今年流行先至開始踩嘅，而其實可能早4-5年前我已經開始踩緊呢一塊滑板啦。所以就趁住係一個新嘅年頭嗰陣時候呢，我就去嘗試踩翻多少少嘅滑板。咁但係當然啦，如果成為一條片的話，我有目標俾自己去踩嘅。我最初想踩滑板嘅原因就係因為想得到呢一個自由。我識得溜冰，可以有冰上面嘅自由；我識得游水，可以有海上面嘅自由。但我撐緊滑板，我撐緊陸地上嘅自由。咁但係如果想得到呢個自由的話呢，踩滑板我要學識兩個嘅技巧或者係花式啦。一就係 Ollie， 二就係 Manual。咁咧就可以方便我上膊同埋落膊嘅。所以今個禮拜我就花咗5日嘅時間呢，就去練翻好自己嘅 Ollie， 然之後呢，就係嘗試挑戰下自己可唔可以上到一個膊，令到呢我可以喺呢一個陸地上嘅自由呢，就達成咗我一半嘅夢想啦。所以今個禮拜啊，就係要睇翻我究竟呢一個禮拜裏邊每一日踩板做過啲乜嘢。OK？咁啊 Day One 咧，其實主要咧都係想熟悉翻塊板嘅啫，咁啊做一啲熱身啊，跟住見到周邊真係冇人啦，安全啊，我先至除口罩咧就係練習嘅。咁啊練翻咧究竟可以平地安唔 Ollie 到啦，跟住之後咧就做好少量嘅 Rolling Ollie 嘅。我唔知點解啦，我每一次咧係一開住個鏡頭影我自己去 Ollie 咧，我就永遠咧都失手嘅。咁所以 Day One 咧，最後都應該可以話係熟悉翻自己塊板少少嘅。我亦都唔係踩咗好耐，咁大概咧個半鐘嗰陣時候咧就覺得攰啦，就咪休息第一日。咁啊 Day 2咧我就轉一轉咗個環境咧就去練習嘅。咁啊見到雖然咧呢度係封晒啦，咁但我都見到咧周邊都冇人，亦都阻唔到任何人咧，咁就不如喺裏邊自己嘗試去練習下。第一，我唔係話自己係啱，咁但係我都覺得自己阻唔到人，咁所以咧選擇咧就喺呢一個好細嘅框框裏邊咧就係練 Ollie。我會話我 Day 2咧嘅進度咧其實反而係落後翻，唔知點解咧突然間忘記咗點樣踩呢一塊板，同埋咧地下有幾個裂咧，令到我踩板咧就失去咗少少嘅信心啊。咁但係其實 Day 2咧嘅精華咧都唔係我喺呢一個圈裏邊練習，而係即將要發生嘅問題。你講多次啊？咩話？你話睇唔到啊嘛？當我出嚟踩係咪？係啦，你自己講嘅。係啦，即係我呢度自己一個人阻唔到任何人踩就係我問題。呢度圍封咗。呢個圍封咗，呢個圍封咗係咩意思先？就圍封就唔俾落去啦。唔俾落做咩先？點解要圍啊？你講啊！就唔俾人入去啦。唔俾人入嚟做乜嘢先？就圍咗唔俾人入去啦。我自己一個人喺度揾呢個空間，同冇圍上有乜分別先？唔俾人入去啦，你明白先？你明唔明白呢個圍係冇分別嘅，冇意思㗎。冇分別啫。咁即係出邊嗰啲可以唔戴口罩踩住跑住步嘅，同人運動傳染晒所有俾人嘅就冇問題。飲水，我自己揾一個空間喺度踩嘅就有問題，啱唔啱啊？係唔係先？好啦，咁先講明啦，我咧呢一度係絕對有唔啱嘅，咁但係我覺得我自己都唔係完全錯嘅喎，因為我考慮過其他人嘅着想啦，係咪先？首先唔想煩到人，而第二咧跑步徑係真係唔俾咧踩板嘅，我先至咧將自己放一個細嘅封咗框框裏邊咧就係練習嘅。咁第一唔想阻一啲人啦，而第二咧就係可能話保持社交距離同埋戴住口罩咁樣嘅。我明白我呢一個行為咧就可能會影響到啲人對踩板人嘅形象嘅，咁而我亦都唔係鼓吹咧啲人咧就係擅自咧穿越呢一啲封開咗嘅位置咧做自己想做嘅嘢。咁但係因為咧而家即係公共設施，例如喺啲滑板場都係封咗嗰陣時候咧，我想揾一個細空間去踩，其實我都係有顧及過其他人嘅
感受，例如係啲社交距離啊、戴口罩，甚至乎係一個自己封閉嘅空間呢，先至作出呢個決定嘅。咁最離譜嘅就係我都見到呢，有不少嘅小朋友啦，就係會踩住個單車呢啲封咗嘅位置啦，有啲人喺封咗位置打太極啦。咁但係唯獨是呢，就係我俾人好似針對咁樣嘅。亦都係未拎個鏡頭之前呢，呢一個嘅保安員呢，就同我講話，我可以喺呢一個跑步徑度踩滑板，咁就當睇唔到。咁我就話，咁同我而家喺呢個封咗嘅環境度踩滑板睇唔到有咩分別呢？咁當然佢就答唔到我啦，因為個分別係唔存在噶嘛。我亦都顧及咗其他人，知道呢個行路徑呢係唔可以踩滑板，我先至揾一個細空間俾自己去踩。咁呢個保安最尾咧就不停同我講法律係點，法律係點，法律係點。咁但係對我嚟講，法律其實都不外乎人情同埋咧呢一個嘅合唔合理嘅。咁如果一啲大隻佬喺出邊唔戴口罩跑住步，周邊都係老人家，有機會係超級傳染者嗰陣時候，相比起我喺一個封閉嘅空間戴住口罩想踩板，咁你覺得邊個做嘅事係比較合理啲呢？最尾咩事都冇發生，呢個保安就扮打電話，咁但係咧都係冇人嚟嘅。咁我自己踩多個零鐘，開始攰啦，咁就最尾走咗啦。最好笑就係我發覺我嬲住咁踩嗰陣時候呢，我屙尿好啲嘅，可能呢個身呢興起咗，熱咗身，咁啊變咗咧踩得舒服咗。好奇怪。OK， 去 Day 3啊。咁 Day 3咧為咗追進度呢，我知道我要揾一啲嘢呢去跳過去，揾啲棍跳過去啦。咁就見到有呢一個嘅衣櫃嘅通啦，咁我覺得鐵做太貴啦，佢整爛咗佢我賠尾，咁所以最尾就揾咗一啲平時晾衫嗰啲勾去跳。翻返我原本個公園啦，咁就冇人會阻到我。咁一開始都係做少少熱身，跟住做完熱身之後呢，今日就反而係用多咗時間咧喺塊板上邊做多啲嘅熱身嘅，做一啲 kick turn 啊、急彎啊、踩得快啲啊，務求就同自己塊板呢嘗試融為一體咁樣。我 Day 3咧啲 rolling ollie 咧好明顯見到有進步，咁啊除咗咧跳得穩陣啲之外咧，跳嗰個動作都開始比較自然啦。仲記唔記得支通啊？咁啊拎咗落嚟冇理由唔跳㗎，係咪先？所以喺1個半鐘嘅練習之後咧，就決定開始拎支通出嚟練啦。我都預料咗呢個場面會發生㗎啦。我淨係齋正常 ollie 的話呢，其實係可以跳得好自然，跳得好舒服嘅。咁但係一要加障礙物嗰陣時候，或者又要跨過呢，我隻腳就好似癱瘓咗，唔識跳咁樣，永遠呢都有撲街個恐懼。我唔知道咁樣算唔算係成功跳過咗啦，因為跳完之後都冇上返塊板。不過呢，喺我呢練習2個鐘之後呢，我都未試過再成功跳過呢支棍啦。仲見過一開始我俾你睇，我驚整爛嗰一支鐵通啊！所以最後買翻一支棍，完結到我 Day 3。咁啊 Day 4啦，咁我就選擇休息1日。咁因為呢，我身體太耐冇做運動啦，連續3日咁樣做運動呢，我大髀就唔好承受到呢一種嘅壓力，咁亦都有少少拉傷同埋痛嘅。咁啊選擇呢，就 take it easy。咁但係呢段時間呢，我都有用唔同嘅方法咧去學習呢個滑板嘅。去到最後一日啦，咁本身咧想去翻公園同一個位置，不過大媽已經喺裏邊跳緊舞，咁所以逼住搬遷啦。今日咧嘅天氣咧就係非常之凍啦，咁所以咧就算個心幾想喐都好咧，個身體咧都係覺得極度辛苦嘅。同一樣啦，都係做翻一啲嘅熱身，做翻板上熱身，你都知道係點樣噶啦。不過到最後今日呢一日咧，都知道自己冇可能跳過咧一個嘅膊噶啦，咁所以咧我嘅目標咧就由跳過一個膊變成咧跳過呢一支嘅棍嘅。
就喺呢一刻，我決定放棄。我最接近嗰一次都係跳過咗，但係上唔返塊板，都算係帶住遺憾過咗最尾一日。冇錯，最尾呢5日呢，我都係達成唔到個目標。咁啊，跳唔過一個膊啦，甚至乎跳唔過一支嘅棍嘅。咁啊，其實有少少慚愧嘅，因為起碼1年半前呢，我都可以跳過呢一支嘅棍。而家咧我跳唔過啦，咁但係整體嚟講，我都係十分之滿意我自己現有嘅進度㗎啦。因為你會記得呢條片一開始講嘅，其實我都係想踩多啲嘅滑板，而呢一個嘅可以話挑戰啦，真真正正係令到我踩多咗滑板，甚至乎係俾咗更加多嘅動力我去踩多啲滑板。踩板不斷嘅失敗與嘗試，其實同人生冇乜分別。好多時候人生都會有啲嘢好似呢支棍咁樣，我哋跳唔過。咁但係就係因為我哋不停嘅嘗試，先至令到呢件事有意義，同埋會 keep 住進步。希望大家喺2021年都揾到一啲嘢係值得大家不斷去失敗啦。今個禮拜嘅52則係咁多，我哋下個禮拜再見，拜拜。